大家好啊！呢度係一致電腦。今日呢條片主要同大家講下夢想12代嘅遙控器基本使用，同埋語音使用，同埋手機版啦、iOS 電腦版嘅使用係點樣做嘅。咁首先啦，我哋嘅遙控器咧，買機嘅時候就有粒 USB 跟俾你嘅。如果你唔駁粒 USB 咧，你控制部機係冇問題嘅，上下左右係 OK， 但你用唔到個語音功能。所以呢粒接收器呢，返嚟之後就要插喺部機度。咁插完之後呢，嘅遙控器嘅靈活性就會提高噶啦，即係會可以做埋飛鼠啦。如果你唔插係做唔到飛鼠嘅。咁呢個飛鼠切換嘅掣就係呢一個，撳一撳佢，咁就變返上下左右，再撳一撳佢就可以喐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飛鼠。咁跟住呢4個掣呢，可以自定義嘅。你長撳佢，佢就會彈出嚟，然後俾你揀一個。譬如我哋揀嗱，咁你到時一撳呢個掣呢，佢就會幫你打開呢個 Apps 啦。要點改都係長撳佢，然後再重新揀個另外一個。譬如我哋揀個瀏覽器。咁如果你一撳佢，佢就會幫你打開一個瀏覽器啦，係啦。咁啊隨時可以轉嘅，其他幾個都一樣。好，咁跟住我哋講下呢個語音功能。語音功能呢，佢可以用喺聲迷影視同埋呢個背景影視嘅，係啦。有啲畫面我哋要 cut 一 cut 走佢嚇，我哋再同大家測試。當你開咗影迷星球呢，撳住呢個咪冇放。變形金剛嗱，就幫你揾出嚟啦。咁佢同時係 support 埋英文搜尋嘅 Transformer 嗱，都幫你揾到嘅。講人名都 OK 嚇，自己可以試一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再試埋呢個背景影視。愛情，咁就幫你揾到出嚟啦，係啦。一般嘅語音功能呢，就用喺呢兩 part 入邊。咁 YouTube 上邊可唔可以用呢？即係呢個 YouTube。嗱，首先同大家講下 YouTube 呢，你需要登入先可以應用嘅。如果唔登入呢，你好多嘢都用唔到，甚至淨係睇完個廣告就冇嘢睇嘅。我哋而家用訪客身份試一次俾大家睇。嗱，喺呢度有個搜尋，撳一撳呢個咪，再撳住呢度變形金剛。嗱，係咁樣用嘅語音功能都可以用喺 YouTube 度嘅。咁基本嘅聲控就喺3 part， 一係就影迷星球，一係就背景影視，一係就 YouTube， 係啦。好，咁我哋下一 part 呢，就講下電話嗰度點樣用啦。我哋打開個影迷星球，喺上邊頂呢度呢，有個個人中心，撳上去。嗱，呢度有個充值，充值係顯示嘅字樣嚟嘅啫，你唔使理佢。撳入去就會有個帳號轉移，再撳落去。嗰個掃描二維碼下載手機版呢，就係俾你裝落去 Android 嘅電話或者平板度嘅。咁你掃掃曲就可以下載啦。咁你下載完之後個 app 呢，開啟嘅時候佢會要你掃曲轉移或者輸入呢個驗證碼。咁你到時就喺手機裏邊掃一掃佢，咁就可以轉移到過去啦。呢個就係 Android 嘅電話或者平板嘅用法。如果係 iPhone 或者電腦點樣玩呢？嗱，我哋假設呢個係電腦版嚟嘅。而家你望一望上邊呢個網址 5.2zshwchi.cn 呢個，咁你喺呢度入一個網址呢，跟住撳過嚟呢個人仔呢度，跟住揀立即登錄。呢度你要自己註冊一個帳號，註冊完之後 login 入去呢，有一個充值嘅地方，咁你要聯絡客服去攞到呢個充值碼，咁就 OK 啦。客服喺邊度攞呢？咁我哋而家撳返回，再撳返回。
嗱，你見到一個 Line 同一個 WhatsApp 嘅客服嘅 login 登入碼就喺呢度咯。咁你就 send WhatsApp 俾佢，將你嘅購買資料啦，同埋個主機基底啦，影相俾客服。咁客服呢就會提供俾你。咁你登入咗就可以喺個 iPhone、iPad 或者電腦上邊用啦。咁你如果喺 iPhone 上邊用呢，你入咗呢個網址，跟住你就同呢個網址做一個快捷連結，擺喺 desktop 嗰度。咁下次就可以登入啦。咁大家留意翻下，佢嘅電腦版同埋 iOS 版呢，就淨係睇點播嘅啫，就唔支援直播嘅，就留意翻啦。係啦，要清楚呢樣嘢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